Hello，咁多位觀眾朋友，大家好嘅，我就歡迎係 AO channel。係啦，咁今日咧，我哋咧就拍咗第2集嘅 Minecraft 咧，耶！但不過咧，我就趕唔切去預備啲動物，應該冇趕唔切啊，係我預備咗個動物場啦，但係不過心急咧就自己起咗，唔記得要拍片啦，咁啊，所以咧我依家就拍咗個起屋嗰個教學，起屋嗰個係先啦。起屋嗰個先啦，咁咧頭先咧喺呢度各擺3格，各擺5格啦。就起咗一部分嘅，落去睇下點。死啦！起好咗添，我去攞翻個雪鏟，個鏟應該係咯。啱鏟用晒啲資源咯。其實應該用鐵鏟就好啦，唔好用鑽石鏟，係咯，因為我之前都掘咗鑽石同埋金啦。呢個係我之前整嗰啲稿啦，咁我其實我準備去掘礦大行動嘅，咁起碼有4、5、6集嘅掘礦篇啦，係啦。咁我哋攞咗呢個鏟先啦，就係啦。我驚唔夠，所以合得過先。冇晒啲木棒，咁我就再整多個啦。咁多謝觀眾收睇啦，係啦。咁呢個都好盛大嘅，其實呢個。咁樣就夠啦。收翻埋鐵啊，唔得。死啦！冇嘢食添。今次冇嘢食啊，要燒嘢食啊！燒呢個青金石去。燒呢個青金石去。點解會咁蠢嘅？燒㗎！哎呀，唔記得攞燃料。燒雞，燒
燒雞啊，好餓，要燒雞食啊！如果唔係會餓死啊，仲係3格飽食到嘅。啊，好啊，跑翻得啦。應該大概中間嗰3格啊。再放啲雪球。係啦，咁我翻返。啊！點解我要咁蠢蛋去？對對。收埋好，拆啲火吧，搞掂晒咯。我都唔知點樣處置啲雪 block，仲有咁多。使唔使拆翻啲火吧先？跟住就鏟翻下面啲雪。係啦，咁多個觀眾相信啦。咦，嗰邊有間雪屋，點解你仲要起嘅？咁其實嗰邊嗰間雪屋咧係我朋友喺呢個 server 住嘅，咁就唔用得。亦唔係朋友啊，係我哋 A.O. channel 其中一份子啊。其實上一集我話 Alan 哥係成員，其實我話 Alan 哥係嘉賓係錯㗎，其實 Alan 哥係成員嚟㗎。係啦，咁啦，有翻咁嘅感覺。大家覺得點啊？係唔係好似核突得滯咁啊？下面我應該就會換做白樺木啊，各位觀眾等等啦。我哋啲農作物啲收成都未掂啊，我哋一陣間再嚟睇下。呢個就我哋個兔仔農場啦，就係咁嘅。有幾隻兔仔咧，佢係上唔到嚟，跟住之後呢度咧又有幾塊地氈咁啊。我哋依家即刻過翻去我哋新屋。好啦，我哋翻到嚟我哋屋企啦，我哋屋企就係咁嘅啦。係咪好靚咧？係啊，點解呢度會咁嘅？係啦，咁樣子咪啦。呢個就我哋新屋企啦嘅，跟住之後咧擺翻張黃色嘅床鋪喺度喺度，跟住之後呢度擺翻幾個熔爐，咁就似翻一個溫暖嘅家啦。咁我哋今集咧就係咁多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